地面留低少量血跡、一隻鞋同埋衣服碎片。貨櫃車撞爛路邊石壆，駕駛室就衝咗出石壆外嘅草叢。星期三上晝11點幾，警方接報天水圍流浮山道新慶村一個貨倉車場位置，有一個中年嘅男人被貨櫃車撞倒，佢腳部被困，重傷昏迷。救援人員到場將傷者救出，送院搶救後不治。消息指，傷者係貨櫃車司機，懷疑冇拉到手掣，導致貨櫃車流前。佢即刻衝上車想剎停貨櫃車，但係就一度俾車門夾住。佢脫身之後唔小心跌咗落地下，結果就俾貨櫃車剪過下半身。